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嗱，農曆新年咧就快到咯噃，咁我哋要煮飯嘅話，梗係煮一啲好意頭嘅餸啦。今日咧煮一個富貴團圓雞，哇，好有意頭嘅一個餸啊！又簡單又好食，我哋即刻開始啦！今日煮呢一個富貴團圓雞咧，我就係用咗百佳嘅獨家品牌金御膳冰鮮三黃雞嘅。就係呢隻啦，嘣嘣，好嗱，膠袋獨立包裝，非常之衞生啊嚇！三黃雞呢個名咧，你哋聽得多啦。咁但係你知唔知道點解啊叫做三黃雞咧？嗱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即係話佢啲羽毛啦，佢隻腳啦，即係個爪啦，同埋個啄啄，即係個嘴啦，都係黃色。咁啊，於是乎就係三黃雞啦。嗱，金御膳冰鮮三黃雞咧就係冇激素嘅噃，油香非常之豐富。最啱點做咧就係蒸啦、炒啦、炆啦同埋燉嘅。不過我哋未煮嘅雞之前咧，我哋要搞一搞其他嘅配料喎。好，放你一邊先。其中一個主角啊，就係呢一個龍眼乾啊。嗱，我哋咧呢啲龍眼乾咧買翻嚟之後，就要沖一沖水啦。沖完水之後咧，我哋就要放熱水落去浸一浸佢咯。嗱，浸咧淨係啱啱咧蓋過咗佢多少少咧就得㗎啦嚇。OK， 呢一個咧就係做我哋呢一個富貴團圓雞嘅非常之重要嘅味道嚟㗎。我哋咧就用咗呢個龍眼乾嘅甜味啦，同埋佢個龍眼香咧，去幫呢一隻雞咧做出一個好清香嘅味道出嚟㗎。我哋咧就要將呢個龍眼放喺度焗佢一陣，等佢咧軟身咧就 OK 㗎啦。跟住我哋要處理紅棗啊！好，紅棗就要洗一洗嘅。點樣做咧？我哋將啲紅棗放落個兜度啦，然後咧我哋可以落一啲生粉嘅。其實咧你可以落粟粉啦，同麵粉都得喎。我哋其實落粉嚟做咩咧？我哋咧希望咧嗰個粉嗰個張力咧，就係將嗰啲紅棗啊，嗰啲巢咗位入邊嗰啲污糟嘢咧，就黏出嚟嘅嚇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咧要加少少水咯，啲咁多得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喺個水度咁樣捽一捽嗰啲紅棗啦。好 ，very nice， 沖水。沖完水之後咧，我哋又浸一浸啲紅棗咯。咁我哋放埋一二角同嗰啲龍眼肉咧一齊去浸啦。搞掂咗呢兩樣嘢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去處理隻雞咯噃。好，隻雞咧，我哋剪開個袋先，攞出嚟。跟住咧，我哋都要將呢隻雞咧去沖一沖水嘅。好啦。搞掂，咁啊呢隻雞咧，我哋要處理下咯噃。首先我哋要做啲咩咧？首先咧，我哋會喐一喐佢啲關節嘅，因為咧我哋一陣咧要將嗰啲手手腳腳啊慢慢斬晒出嚟。我哋係咧會將佢斬件嘅。OK，喐喐先，伸展下係好有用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第一樣嘢咧就要斬隻腳出嚟先，喺個關節位嗰度，好簡單，咁啊喐咗噶啦。OK， 呢一個咧。我哋放埋一二角先，跟住咧，我哋要喐喐個頸嘅位啦，呢個唔要啦。好，咁啊，然後咧，我哋要剁個屁股咯，屁股呢一度又唔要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有一樣嘢好正嘅咧，就係呢一嚿嘢。呢一嚿嘢咧就係叫雞油啦。咁啊，通常咧你冰鮮雞咧都會揾到嘅。呢一個用嚟做咩咧？其實即係佢雞入邊嗰啲肥膏。咁你留一嚿喺度做乜嘢？就係俾你咧。去煎啲雞油出嚟嘅。嗱，我哋一定要咧留翻呢一塊咧去煎啲雞油出嚟，哇！嗰個餸咧會香好多㗎嚇。OK， 又 keep 住啦。然後我哋咧就要開始剁啲手手腳腳咯噃。嗱，手手腳腳呢啲位又係一劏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個關節位，咁然後即刻好簡單地出咗嚟啦。我哋咧劏雞咧，即係斬件咧，最緊要咧就係揾嗰啲關節位去做啊。劏咗一個嗱。一整咗之後咧，佢就好容易出嚟噶啦。好，就係咁啦。跟住髀又係咁樣啦，髀喺呢一度界落去，跟住再界多少少，然後咧你，咁拍出嚟咧，你就見到嗰個關節位啦。整咗個髀咯，又係咁做啦，同樣地啦。有個關節位出咗嚟啦，我哋又喺呢一度切咗佢咯噃。好啦，跟住咧。去到呢啲位咧，我哋可能會有一啲喉嚨管嗰啲咧，我哋唔想要咧，你就可能要用把鉸剪幫你手啦。
呢度剪一剪，幾多 ？OK， 呢啲又唔要噶咯喎。跟住我哋咧就可以喺呢一個空位度咁樣界落嚟啦。你劏開咗之後咧，去洗咧會更加方便㗎嚇。尤其咧你而家有呢啲內臟喺度啊，咁樣你劏開咗去洗咧就會可以更加清潔啦。知唔知啊？成身嘢有晒，咁所以如果你中意食內臟嘅話咧，啱數。打開咗之後咧，我而家再攞去洗一洗咯喎。好啦，哇，洗乾淨，非常之好。我哋劏佢，打開佢啦。然後呢一度，好啦，呢啲咧斬埋。OK， 好啦，跟住處理下個胸嗰度先。頸呢啲咧，你可以唔要嘅。好，跟住。好啦，跟住到髀啦，呢度咧，呢度斬開啦。OK， 翼咧，我哋又係順住個關節位度一斬，咁就開晒啦。Very nice。好，個尖尖咧，我哋都要處理下嘅，個雞腳咧都要處理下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最緊要處理下咧係張台先啊，大佬。唉，舒服晒，純粹咧自己唔舒服嘅啫。嗱，我尖咧，我呢度有一個尖尖位，我哋又唔係好想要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剪咗佢嘅。呢度我又唔係好想要，剪咗佢。好，跟住咧隻腳咧，我哋都會攞嚟炆嘅。咁我哋剪埋個爪啦，啲腳趾甲啦。呢個頸我唔要啦，呢個都可以要嘅。雞油，哇正！清潔咗之後咧，我哋就處理埋其他材料噶啦噃。爭啲唔記得處理其他材料之前咧，我哋咧要醃隻雞嘅。嗱，醃之前咧，我哋再喺水喉下面咧沖一沖嗰啲雞。咁啊，因為咧頭先斬嗰陣時咧，有機會咧有啲雞骨碎啊黐咗喺度，咁所以咧就沖一沖佢咧就最安全啦嚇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點樣醃佢咧？好簡單嘅啫。首先鹽啦，撈佢先，跟住少少生粉，又撈先，最後咧，我哋放麻油嘅。好啦，保鮮紙冚住佢醃咧20分鐘到咧，咁就 OK 噶啦嚇。好啦，處理其他食材咯噃，我哋有葱啦。咁咧葱嘅部分咧，其實我哋係要分開啲顏色嘅噃。咁我哋咧就攞咗啲葱白先，跟住咧我哋啲葱咧就切段嘅。OK， 尾嗰啲我唔要啦，葱白。好，跟住同樣地有呢一個咧薑同埋蒜頭切多咗之後咧，記住咧用保鮮紙包住佢 ，OK。跟住我哋要處理下啲紅棗咯噃。好啦，紅棗咧浸咗大概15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揾把刀仔咧嗰度界一界佢啦。咁然後咧中間咧我哋就會攞粒核出嚟啦。我知道有好多人講咧就係話，喂，係咪用嗰個吸管啊？咩用嗰啲咁嘅懟出嚟中間懟啊成啊嗰啲咧？嗱，我唔知，我亦都同好多人傾過偈，就係喂，其實點出嚟啊咁樣？咁啊有啲人話好簡單啫嘛咁樣，咁啊但係咧我唔知點解，呢個可能係我嘅死敵，就係我一定要係咁樣咧，我先至開到粒紅棗核出嚟嘅。嗱，假如咧你唔想咁樣嘅話咧，你可以成粒紅棗咧攞去煮嘅，咁我又覺得冇乜問題嘅。咁樣除非你真係好中意食紅棗咯，咁你中意食，咁你咪攞翻出嚟咯，係咪啊？好啦，我發現咧，我咁樣整咧都唔係辦法，其他嗰啲咧，我決定連核咁樣去煮，靚啲啊嘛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而家咧就可以埋鑊去煮噶咯噃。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就開咗一個細火先。然後咧就將我哋嘅雞油咧放咗落去啦。咁啊點解要細火咧？就係因為咧我哋要將呢一個脂肪啦嚇嘅油咧逼出嚟嘅。如果太大火嘅話咧唔得嘅噃，一定要咧細火慢慢逼嗰啲油出嚟嘅嚇。OK， 哇！你睇見到側邊已經係咁出啦。哦 very nice， 都要少少時間嘅。咁啊轉頭咧，你望下佢係點樣啊？好快咧就係變成咁啦。本來好大塊，跟住而家變咗好細塊啦。咁咧啲油咧差唔多啦。咁入邊有啲渣嗰啲咧，我哋又唔要嘅。咁啊點做咧？好簡單啫。咁啊熄火。咁啊然後咧，我哋揾一個筲箕，跟住將嗰啲唔要嘅嘢隔咗佢。好，開翻火，然後照倒落去啦。
好，跟住就落你嘅薑，嗱開呢一個中慢火都 OK 噶啦。跟住葱白、蒜頭，好啦，輕輕炒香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攞翻佢出嚟，唔係話唔要，轉頭咧會放翻落去個鑊度咧一齊同啲雞煮嘅。不過咧，我哋要煎香啲雞咧，就個鑊要乾淨啲，跟住較翻大少少個火咯喎。Very good， 落啲雞啦，千祈冇喐佢，由佢喺度煎一煎先。好啦，大概分零鐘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整咗佢啦。哇，幾靚啲色！嗱，見到有啲咧可能未金黃色嘅咧，你係可以喐一喐佢，等佢咧再煎一煎嘅。好啦，又煎咗一陣之後咧，又可以兜兜佢咯喎。哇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，好香添啊 ，very nice。好啦，跟住咧，記唔記得啲龍眼啊？哇，已經咧浸開晒咯喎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做啲咩咧？就係將成餐嘢咧倒落去啦。跟住落你啲蠔油，兜一兜佢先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落翻你啲頭先爆過嘅薑葱蒜啦，然後落你嘅紅棗，跟住雞湯，兜兜，冚蓋，然後咧我哋煮翻滾佢先，煮滾咗之後咧，再熄翻呢一個慢火啊！我哋煮佢幾耐？大概咧20分鐘到啦，再燜一燜佢20分鐘到啦嚇，唔使太多㗎嚇。OK， 你咧？好啦。哇，好正啊！開翻個中火先，跟住咧兜一兜啦。哇，好香啊，正！好啦，跟住記唔記得我哋啲綠色葱段啊？而家啊放落去啦，跟住咧我哋兜一兜佢。最後咧，我哋就要埋個芡啦。好，唔好一次過倒晒，煮一煮佢。煮一陣之後再落，曬佢咯，再兜下佢啦。哇，正啊！兜勻勻咗之後，搞掂噶啦，上碟。食嘢啦！哇，正啊！Very nice， 唔客氣啦。係真係清甜喎，it's good， 好食，啲雞味都唔錯，真係 good。一個好好意頭又幾容易煮嘅富貴團圓雞，咁啊希望咧你今個農曆年咧都可以煮呢個賀年菜啦。咁啊最緊要咧，梗係去百佳買佢嘅金御膳冰鮮三黃雞啦。多謝大家，繼續食嘢啦噃。